阿樂，你坐邊度？你同你坐呢度。嚟呢度，阿樂媽咪同你坐。你自己佢哋啊？細佬哥唔好攞刀，阿耀唔得攞刀。呢支咪多一定可以攞，呢所有支都唔得，棍刀就可以攞。棍個刀。你也是嘎多呢。小孩子嘛，小的小孩子，小的。哎，一樣噶啦。執咧？呢度呢個不執聲。你那是小的島，你是小的島還是大的島？你未放汁，人未放汁啊！咩汁嚟㗎喎？牛油啊！係啊，牛油汁嚟嘅。我唔係㗎。唔識嘅。豬油嚟嘅。唔係，喺度掘多咗嚟食嘅。誒，仲有邊個呢個？呢個熟嘅，熟嘅牛肉喺度啊！熟嘅呢個阿欣嘅熟嘅牛肉。阿落嚟。邊有牛油咁多牛油？整材嘅食啦。你唔識，等第日啲外國讀書咩識？唔係啊。你聽我講，你有雞啊？嗱，你對自己份，冇咁搞笑啊！嗱，佢都係一個人嘅，係嘛？係一人落汁啦，你唔落啊？牛汁，你慢慢食啊！冇味嘅，我特登喺呢度係熟㗎俾你哋㗎。我找汁啦！去啦，媽咪。我揾到睇汁吧。你就口俾我啊？OK。我唔愛汁喎，好多啊！咁差喎，漏咗。擦啊！阿 Sir。都唔係一樣咩？我碟係咯。雞汁和麵包好食啲啊！麵包好食㗎。唔都係啫。麵包好味。